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B。今日我要做食肉獸啊！前幾年咧做嘢嘅時候就去過美國德州嘅侯斯頓。咁喺嗰度，你通常落得美國尤其是係德州啊、Kansas City 啊、Tennessee 嗰啲咧，最緊要就係食咩？就要食佢哋嗰啲 barbecue 啊嘛。譬如話佢哋嗰啲barbecue 嘅 brisket 啦。嗰啲牛肋骨啦，話係非常出名噶嘛，仲要係咧佢哋嗰啲州全部都有自己嘅一個特色。咁我自己咧就淨係食過德州嘅 barbecue 啫。Kansas City 咧我就未有機會去 Tennessee， 我就經過，但係就冇時間停低食嘢。咁呢啲咁嘅 barbecue 咧就啱晒我哋啲食肉獸啊！點解？啖啖肉，仲要係咧佢哋係慢火煮啦，煮到係全部咧離晒骨。又非常之鬆化，非常之有肉味，再加埋咧，全部都有嗰個獨門秘方去做嗰個 barbecue sauce， 所以咧諗起都流晒口水啊！今日咧我就去咗萬錦嘅Big Bone啊，Big Bone barbecue 咧都開咗好耐，佢哋都好似開咗有20幾年嘅啦。Markham呢個 location 我就唔知開咗幾耐，但係成個集團應該開咗有20幾年喺加拿大嚇。咁佢而家都啲分店都好多噶啦，都應該都有10零間走唔甩嘅啦。其實呢度咧，呢度睇下先，呢度係煲樂同埋呢羅啦。如果大家有離開呢頭整車嘅話咧，其實對呢頭係一啲都唔陌生。同埋如果大家有去過出前食品咧，買嗰啲火鍋料啊、燒烤料咧，其實佢就係同一個 plaza 嚟嘅。咁我地址就擺喺呢度下邊俾你睇啦，係啦。但係呢一個 area 咧，其實我諗我哋唐人一啲都唔陌生噶啦。今日咧，本來其實想試佢個 brisket嘅，但係我自己衰啦，老定得滯，早知打電話嚟訂啦，冇晒啦。我今日係睇下先，今日係星期6，係會賣得快啲嘅，同埋而家都成5點幾，都係我自己衰。大家唔好學我咁，知唔知啊？一定要如果想食嘅嘢咧，一定要打電話去訂。係啦，咁就係嘅結論咧，其實就係我想話俾大家聽，今日我食唔到 brisket， 咁但係咧我就買咗佢嗰個 pulled pork 嘅晚餐啦，呢個抵食喎。pulled pork 嘅晚餐咧係19蚊9毫半，但係如果你就咁買1磅嘅 pulled pork 咧，都要差唔多咁嘅價錢。但係晚餐咧就會跟埋有 cornbread 啦，有豆啦，有嗰啲酸椰菜啦，仲有薯條，同埋佢係俾足1磅你嘅。另外咧就買咗半個 rack 嘅 ribs。所以可以順便試埋佢啲 ribs。雞翼咧今日就唔試啦，因為之前都試過噶啦。佢啲雞翼都 OK 嘅，唔差嘅，不過不失咯，係咯。即係其實同出邊嗰啲大牌子嗰啲咩 All Star、Wild Wing 啊，都差唔多係咁嘅質素咯。又係好多種嗰啲醬汁啊咁樣咯。咁但係其實我始終咧都係中意食翻我哋唐人嘅豉油雞翼啊、滷水雞翼啊。係咯，我隻手咧就乾淨㗎，我已經洗咗手咧，佢同埋又俾咗濕紙巾，我已經再抹咗一次㗎啦。所以如果我一陣落手落腳食嘅時候咧，唔使驚啊，我洗咗手。呢個就係半個 rack 咧就有6條骨，咁即係話1個 rack 就有12條骨啦。咁半個 rack 咧就係A few moments later， 佢半個 rack 咧就係10零蚊，差唔多到20蚊咁上下啦。總之兩樣嘢加埋40蚊啦。咁即係以西人嗰啲 barbecue 嚟講，都係差唔多係咁嘅價錢。同埋你知啦，佢哋永遠咧份量係唔會孤寒嘅。咁餐牌就快咁影過俾你睇啦。如果你想睇詳細嘅價錢啊，其實佢仲有好多嘢食嘅。其他嗰啲資料咧就可以睇呢一個網站，咁你就可以揾到更多嘅資料同埋價錢。而家食嘢先。哇，熱辣辣啊，正啊！哇，非常好食。哇，超好食，入味鬆化，跟住咧嗰啲肉又有肉味，勁甘香。同埋你都見到啦，係一咬就甩晒嘅，即係離晒骨嘅。呢啲喺屋企整咧唔係容易啊，講緊可能你由醃啊到再去烤啊。整好多步驟啊，係講緊可能嘥你大半日，甚至乎可能更長嘅時間，真係全部都係功夫錢同埋時間錢嚟嘅。同埋食呢啲嘢咧，第一一定要落手啦，第二咧就係頭先你都見到啦，選手知。以前好耐之前咧都係叫雞同鴨講啊，許冠文做嘅，咁就話佢係開間燒鴨鋪嘅。咁有一段咧就講係臨尾嗰度就教阿徐小鳳點樣食燒鴨啊。咁就係話點解食完燒鴨一定要選手指咧？或者食完呢啲咁嘅嘢，點解一定要選手指咧？就係因為你隻手每隻手指都有掂過嗰嚿肉嘅唔同部位，所以咧你選起上嚟咧，佢都會有唔同嘅風味喎。唔知大家有冇同感呢？咁又同大家分享下啲個人 update 啦。咁我最近就揾咗份新工。
咁同2個同事一個 team 3個人咁樣做嘢啦。咁嗰2個同事都 OK 嘅，好做得嘢嘅，亦都好健談嘅。咁我翻工第2日嘅時候咧，我有一個同事咧就後生仔嚟嘅，佢就無端端問我，佢話你究竟信唔信呢個地球係平嘅？咁我就聽佢講下啦。你知嘅，因為呢輪都係公司比較靜，咁我就聽下佢發噏風啦。我咧唔會抗拒人哋覺得呢一個地球係平嘅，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呢一個地球係圓㗎啦。OK，咁我就唔覺得咧呢個世界上有咁多陰謀論嘅。跟住就試埋個拼盤先，豆啦，茄汁焗豆咧，其實即係類似，不過佢哋就係用咗 barbecue sauce 嘅。都幾濃味喎呢個。就咁食咧都幾濃味嘅，但係咧嗰啲 barbecue sauce 咧，我中意佢帶少少酸啊。唔知大家係中意你嘅 barbecue sauce 比較帶甜啊，帶酸啦，抑或係帶鹹，甚至乎係帶辣咧？我自己就中意酸甜嗰個配搭。酸椰菜啦，呢啲就係要嚟清嗰個味蕾咧，等你唔使咁快食得咁寡啦。都幾好，唔會有咁臭青嗰啲生味。呢啲咧係要咁樣嘅啦。其實咧，佢俾你係要嚟撈埋一齊嚟食嘅呢啲嘢。首先講聲唔好意思先，如果我今日成日離開咗個鏡頭咧，因為太好食啦，好食到我個人咧要向後跌啦。試埋啲 pulled pork先，就咁食 pulled pork。其實咧呢啲就即係手撕肉啦。我哋有手撕雞，佢哋有手撕豬肉。pulled pork 咧就比我預期中乾咗少少，但係咧佢 barbecue sauce 搭夠，因為佢嗰個 barbecue sauce 個味真係教得好好。即係如果佢有得就咁散裝賣嗰啲 barbecue sauce，其實買翻屋企自己整下第2啲菜式咧，我覺得都值得嘅。呢個就係 cornbread， 咁可以睇下先，撈少少 pulled pork 上去啦，咁啊有個3文治咁啦。撈完豬肉就試下點啲豆先。點個豆反而好食過撈豬肉喎。豬肉加酸椰菜應該又會中和翻大家，所以咧應該會食落幾清新。我就自己覺得個 pulled pork 咧冇個 ribs 咁好食。如果俾我揀咧，我會揀個 rib。哎呀，最衰試唔到 brisket 啦，我諗梗係好好食。佢話佢尋晚預備咗兩條原條嘅牛腩，但係都賣晒啦。咁佢牛腩就係1磅1磅咁賣嘅，都係10零20蚊1磅啦。但係1磅都有好多噶嘛，你知係嘛？即係都夠你3、4個人食冇問題噶啦。咁另外就係其實好得意嘅，即係呢個我自己個人見解咧，就係既然嗰班人相信地球係平嘅話，即係其實佢哋已經係要反擊呢一個科學啦，即係佢哋係唔相信科學，咁所以佢哋先至會覺得科學家所有做嘅嘢講嘅嘢係假，所以先至會話地球係平噶嘛，係咪？咁但係同時間因為佢要證明俾你睇地球係平嘅咧，佢就要用好多科學嘅理據去到反駁一啲人哋科學家做出嚟嘅證明同埋實驗，係咪好自相矛盾呢？你唔信科學，但係又要用科學去拆解科學，所以咧，我自己始終都覺得咧，地球係圓嘅，係啦。我要講嘅嘢就係咁多啦。咁好啦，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多謝晒大家收睇。太陽都收工啦，我都要翻屋企啦。咁如果係中意嘅話咧，就記住去訂閱、讚好、留言同埋分享咯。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